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呢，希望大家同我一齊呢，都真係呢，懷住一個沉重嘅心情呢，去呢睇呢個香港嘅5級大火啊！真係好大件事。咁啊，我咧不停收到唔同嘅網友同埋啲群組咧，係咁喺度響一啲消息，即係一路嘅進度。譬如好似琴日咧，就有咧就10幾個人咧就死亡，去到今日咧，而家目前為止咧最高咧講到成50幾人去死亡。咁啊，一個真係好悲痛嘅事情啊！今次呢個嘅大火咧，唔單止淨係香港啊，甚至乎我哋主席啊，我哋中國國家主席習近平咧都已經開咗聲啦，就沉重哀悼兼咧就一定要盡力咧幫助香港。咁我見到咧世界好多國際嘅新聞咧都有咧彈呢一單香港5級大火嘅新聞出嚟。咁啊有甚至乎外國嘅滅火專家、消防專家都已經講咧，如果用香港嘅5級大火呢個標準去計嘅話咧，基本上咧即係講到就個火場根本係好難去救熄㗎啦。只有咧就係差唔多咧話盡力去咧，就係喺有人嘅地方就跟住咧就盡可能喺度救人，跟住咧有生命嘅地方盡可能救生命。除此之外咧，可能好無奈地咧有一啲情況係要等佢燒晒為止嘅。咁啊，我都唔係專家啦，我唔識啦，我引述翻我睇到嗰啲報道啫。咁啊，終於搞到咧，我琴晚成晚咧都冇乜點樣瞓覺，瞓咗一陣間又起身睇下嗰個現場個狀況，跟住又睇下其他嘅消息咁樣成。咁啊，我有朋友咧喺嗰頭附近住啊，咁啊一路咧都有報料出嚟就話咧，都即係叫做近啦，又唔係話好近好近，佢喺大埔墟嗰邊嘅，佢都話咧，哇，真係好犀利，咁啊燒到好犀利，咁啊成個大埔咧，即係成個氣氛啊，嗰個情緒都好沉重啊，咁啊，所以咧今朝早咧到而家為止啊，暫時咧都仲係喺度燒緊，唉，真係一個悲劇啊！OK， 好啦，咁啊，走翻轉頭啦，始終咧世界都係要運轉落去嘅。繼續咧講翻咧，我今朝早出嘅一個影片嘅話題啊，就係咧講關於咧呢個立威呢件事。咁如果咧大家冇睇到嘅話咧，睇翻我條影片話中國你錯了嗰條影片。咁啊，純粹我已經咧喺影片一開始之前咧，就係即係有一個咧，即係點樣講咧？即係嗰種痛心，或者咧覺得咧唔應該係咁樣。咁啊，我見到有網友咧留咗言啊，就話高 B 哥啊，你真係好熱血嘅，成日叫人哋打仗咁樣。咁啊，唔通我啊真係講錯咗咁？咁我特登故意再聽多一次自己講嗰啲咩嘢啦？唔通真係我間中喺裏邊有啲語氣啊，或者有啲詞語啊，或者有個引導性嘅，覺得你嗌中國或者叫做我建議中國走去打日本咩？打仗咩咁？但我聽完成條影片，我又冇咁樣個狀況。我好強調2次3次立威呢一件事。即係話咧呢個咧恩威並施、恩威並重呢一件事，咁啊可能網友們真誤會咗，立威就等於咧打仗或者係動用武力啊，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再特登做一條短啲嘅影片同大家講，立威咧唔一定要靠武力，又或者打仗嘅 ，OK？ 只係話咧你立咗一個威信，立咗一個威嚴出嚟，等啲人咧自自動動識得做。喂，咁我咧個舉例咧就舉咗就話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有啲老細有啲前輩啊有啲成咧就教我，就話做老細又好，又或者咧做一啲叫 team leader 嚇，即係咧帶隊嘅人啊，又或者你做中高層嘅人都好啦。我哋最緊要記得呢個字眼就叫做恩威並施啊嘛，係咪？恩威並施嘅意思就係話你又要咧喺某啲程度上咧係咧放寬㗎，啊有啲鬆手㗎，甚至乎你應該要教佢引導佢㗎。但係咧亦都應該有威嚴，即係話有啲嘢咧好嚴肅咁樣去處理嘅。咁嚴肅處理同打仗係真係兩碼子嘅事嚟㗎嚇。咁我講嘅嚴肅處理就係要立威，亦都即係可以咁講啦。而家有啲人就覺得啦，用日本咧嚟到咧將佢咧就係殺雞儆猴啊，做一個咧示範嘅作用，就係咧唔可以觸碰我哋咧台灣呢個核心之中核心嘅問題㗎。咁所以咧呢個咧唔單止係對付日本，而係咧係做埋俾其他嘅國家睇。如果我哋今次鬆手鬆口嘅話咧，跟住落嚟咧，
就會有好多其他嘅國家就會撲上嚟啦，因為佢哋而家仲係唔服氣啊嘛，仲係唔憤氣啊嘛，仲係中意搞事啊嘛，覺得你中國內我哋咩河咁樣啊嘛，係咪？咁我哋中國好多時候就算啦算啦，得饒人處就且饒人啦，係咪？又有啲網友就話我哋咧，因為咧行咗成千年，有多個儒家思想啊嘛，日後咧即係要哪怕做任何事都要留一線，日後好相見啊嘛，所以咪造成咗而家咁樣個狀況咯，咁樣咁啊。係咪真係因為儒家思想，又或者有陣時我哋咧就即係比較謙厚啲，算啦，咁就造成今日咁嘅局面咧？咁呢個咧可以再展開繼續去討論啊！呢個好深層次嘅，可能係一啲哲學嘅問題都唔定啦。但係咧而家個狀況總之就去到就係話，我哋需要咧做嗰個立威嚟到咧，希望咧即係後邊咧仲有後續嘅麻煩。就正如咧，好似阿毛主席話齋咧，就係即係黨得一拳開，就免得百拳來。個狀況其實係一樣㗎。咁但係而家咧，中國點樣去立威呢件事咧？咁我就引用咗咧，就係高市早苗琴日咧喺佢哋嗰個咩黨領袖嗰個會議上面講就話，因為咧我哋係戰敗國，我哋咧就冇一個立場同埋地位咧，佢咧就斷定咧呢個台灣嘅法律地位嘅咁樣。咁又或者咧有啲人就話咧，佢而家淡化呢件事啊，甚至乎咧就話咧以後唔再提啦，我唔再講啦咁就諗住咧蒙混過關啊嚇。咁我特別要提出嘅呢樣嘢就話，我哋唔可以俾佢咁樣做。嗱，呢個立威係我哋一定要用盡我哋個工具箱裏邊嘅所有可以用嘅工具，導致到咧佢知道咧呢啲事係唔能夠觸碰嘅，係唔可以因為你自己國內嘅政治所需、政治需要就要犧牲中國嚟幫你。你嘅政治需要係你嘅，唔係我嘅。OK， 而家我都有我嘅政治需要，咁咪大家拗手瓜咯，睇下我嘅政治需要緊要啲，定係你嘅政治需要緊要啲咯？咁喺呢度當中係咪有成本啊？係咪有損失啊？一定有，係一定有㗎。OK， 咁而家個問題就係邊個能夠可以咧損失得咧，即係可以承受個損失多啲咁解嘅啫。中國唔俾我哋嘅人咧去出外去到同日本咧有接觸啊、旅遊啊，或者入口啊我哋嘅入口佢哋嘅水產啊、和牛啊，甚至乎咧有啲就話空咧就話唔俾呢個江左劑台灣叫江左劑啦，又或者叫江黑膠啦，俾中國啊咁好早幾個月咧已經係實行咗㗎啦，就嚴格咁樣管制咁樣成。嗱，其實都係一樣嘅。我咧就唔係好相信咧，啲媒體咧講到咧就話咧，日本夠膽完全唔俾，連一丁點都唔俾咧中國嘅一個江黑膠或者江左膠，因為呢件事你咁樣做，咪等同即係叫中國唔好俾稀土你一樣咯。既然你同我做到咁絕，乜都唔俾零俾我嘅話，我咪唔俾稀土你咯。咁睇下邊一樣嘢大家需要多啲啫嘛，啱唔啱啊？所以咧有陣時咧，你睇啲媒體啊，又或者嗰啲嘅黃絲黑暴咧，嗰啲咁嘅人咧，反華反共嗰啲人咧，講嗰啲嘢講到咁盡咧，其實咧即係有陣時第一，即係如果你真係個心情放開少少，將個高度擺高少少嘅話，你會覺得呢啲人好天真。好天真講啲嘢，根本就唔認識呢個國際社會應該係點樣運作運轉。國際社會唔可能係咁，你可以單方面日本完全唔俾呢個江黑膠中國，就等同中國開戰啫嘛，係咪？不過只係唔係一個咧有煙燒嘅，唔係一個咧熱戰，而係一樣等同中國開戰㗎，啱啱？你無啦嚟頭做咩唔俾呢個江黑膠中國啊？咁江黑膠中國需要。稀土你日本都需要噶嘛？稀土你搞咗咁耐啦，10幾年啦，係咪仲有60%係依賴中國呢？而重稀土咧仲係90%依賴中國呢？如果係咁樣做嘅話咧，根本係對日本冇利，即係多過咧就係有利噶。咁樣做係好傻嘅。但係咧講翻今次呢件事咧，係一個成個嘅政治嘅一個態勢，係一個政治嘅戰略嘅部署，唔係一啲戰術嚟㗎。OK， 我哋係唔可以接受佢淡化咗件事，話我哋冇立場啊，我以後唔再講啦，我係淨係針對上次佢問嗰個問題嘅特定嘅情況，我先咁樣答嘅啫。但係我以後咧都唔會再對呢啲咁嘅特定嘅情況答添㗎啦。我以後呢件事亦都係絕口再不提啦咁樣成。
我哋唔可以接受噶，我哋一定要佢撤回。呢個就係我想講，除咗我哋點解要受嗰個戰敗國，除咗我哋點解一定要受一個130萬人口嘅細嘅國家喺度挑釁我哋嘅時候，我哋咧仲要喺度忍。咁有啲人就話：唉，有容乃大嘛，高 B 哥係咁啊，大國要有大國個風範啊嘛，咁樣講。嗱，我成日都咁樣講，你哋咧有呢個諗法咧，唔係一定有問題，甚至乎可能係我錯。但係我認為咧，中國係一路演化緊嘅一個國家嚟嘅。我哋唔好成日諗住以前中國點樣做，而家嘅中國又咁樣做，將來嘅中國都係咁樣做。唉，高 B 哥，你真係唔識中國嘅長期嘅戰略就係咁樣做，就係所謂叫戰略定力。OK。嗱，我只能夠咁樣講，戰略定力係因為我哋係喺我嘅理解係中國盡量唔用軍事去打壓其他人，盡量唔用。但係你話中間嘅戰術啊，中間嘅手段，咁我哋有冇做演習啊？有喎，我哋嗰啲航空母艦啊、戰鬥艦啊，有冇經過嗰啲乜乜海峽、乜乜海峽啊？我唔逐個數啦嚇，有喎。我哋有冇試過包圍人哋嗰個國家，或者巡航人哋個國家？有啊，嗱，呢啲就係手段啊嘛，呢啲就係中間要做嘅嘢啊嘛。但係呢個唔係代表一個長期嘅所謂戰略定力失去咗嘅。OK， 嗱，唔好以為咧咁樣做就冇咗個戰略定力啦。我哋中間一定要做一啲手段，呢啲手段就係攞嚟立威嘅。我認為中國一路演變咧喺呢3-5年咧，你睇到高 B 哥一路都話俾你聽，你唔好以為中國唔會反抗，我就話咗俾你聽，去到嗰刻中國就已經轉咗啦。係一路你睇住，一路理解住成個政治、成個國際政治嘅形勢嘅轉變，係導致到中國需要做一啲嘢。而我哋有冇改變我哋長期嘅一個諗法呢？又或者我哋嘅初衷呢？或者我哋嘅戰略定力呢？係冇改變過，但係唔代表我哋唔會去反擊嘅。而家我哋係需要反擊，而係有手段地反擊，係適當咁樣去反擊，係戰略性咁樣去反擊，係利用一啲我哋又會可能自己受傷害少啲，人哋受傷害多啲嘅手法嚟對反擊，而令到佢下次唔好做，而唔係由佢啦，食咗佢啦。我哋大國嚟㗎嘛，我哋戰略定力啊嘛，所以我哋乜都唔做，唔會係咁樣嘅狀況嘅。OK， 咁所以我講嘅立威喺中間嘅過程裏邊一定要不停咁樣做。喂，記得啊，我講嘅立威唔係做一次性嘅嘢之後，以後個個都怕晒你啊，冇人可以做到咁樣噶，係咪？除非嗱，大家利是講句，打過第3次世界大戰，而中國又贏晒嘅，咁就真係立大威，以後就唔會有任何麻煩啦。我講嘅立威係你不停建立喺一啲事情上邊。不斷去做，令到所有嘅國家越嚟越意識得到，真係唔可以踩㗎。嗱，今次借台灣同埋日本呢件事呢，係其中一個大嘅立威點嚟嘅，就係以後如果我哋今次做得好，做到嗰個威信出嚟，以後嘅其他國家，哪怕係英國啊、德國啊、法國啊，其他呢啲國家就唔會再出嚟呢。攞台灣嚟到説事，嚟到撩中國，嚟到挑釁中國，又連咧美國咧都會好保守、好保留咁樣做。我哋會可能見到美國都仲喺度講一啲廢話嘅嘢啊！我哋同台灣咧就繼續咧有咩3個公告啊、6個公告啊咁樣嗰啲，一路喺度講呢啲咁嘅説話嘅。OK， 佢一樣繼續講，但係咧佢係外交官僚式嘅係咁啊，好似咧播讀機咁樣去講翻嗰啲嘢算嘅，完全就冇講其他任何，即係甚至乎好似今次講話，喂邊個美國駐日大使我全力咧支持日本啊，跟住你見到喺後邊盧比奧冇撐佢，特朗普冇撐佢，跟住啲人已經話我係落咗啦，係佢自己出嚟搞事啫嘛，而且以一個美國駐日大使。好低階嘅一個官員嚟嘅啫嘛，佢冇一個所謂叫公權力、行政力喺上面做到任何嘢噶嘛，係咪？咁所以佢講下啫嘛，咁呢啲都仲可以。但係你話喂，上到去盧比奧嘅層面啊，去到特朗普嘅層面咧就唔同嘅咯喎。咁佢哋兩個就要好保留啦。
中國嘅立威如果做得好，如果做得到同做得好，其他個國家都一定會識得點樣去收住自己把口，收住自己隻手。而我認為呢個長遠去計就係當佢哋嘅國家嘅一啲可能係議員又好啦，或者佢哋嘅政府官員好啊，政治官員又好啦，開始越嚟越少講呢樣嘢嘅時候呢，其實第一當然啦，台灣喺國際嘅空間就會收窄咗。第二，再喺度攞台灣説事，而其他嗰啲政府嘅官員唔回應，個個都唔回應嘅時候，件事好快就會熄火落去。而媒體想攞嚟煲，亦都冇嘢好煲。咁既然又冇得煲，跟住嗰啲官員又唔回應，跟住呢就越嚟越淡化嗰個所謂對台灣嘅支持度，就連對方其他國家嘅平民百姓都會對呢件事呢越嚟越淡化，佢都唔了解唔理解，佢唔會無啦啦嚟頭一講佢就係啊咁樣。咦唔係喎，冇講呢件事1年2年3年嘅咯喎，仲係啊咩啊？其實你知道人哋發生咗咩事咩？其實我唔知㗎。咁你又係啊啲乜嘢啊？人係我咪係咯，即係但係會少咗好多呢啲人㗎啦，會少咗好多㗎嚇。咁所以立威係一個好重要嘅事，就唔係一定講緊武力嗰部分，唔係講打仗嗰部分。嗱，我唔係針對一個半個網友去講呢件事啊，我可以坦白咁講，我見到你哋嘅回應啊，或者我睇到你嘅感受呢，我認為有好多人呢可能誤會咗呢個立威呢個字係等同呢要用武力，又或者呢係要用呢個打仗。咁其實呢，真係呢喺中國嘅手裏邊呢嘅牌啊，又或者政治嘅一啲工具呢，即係多到呢有排都未用完，係唔需要呢下講打仗。但係你話會唔會一定擺咗個軍隊喺度先，一定擺咗個武力喺後邊墊底嚟用其他嗰啲工具呢？係會㗎，因為而家日本亦都同你叫囂，就話佢又要喺呢個呢石垣島去擺呢個中程導彈，又話咧要拆咗嗰個咧叫做無核三原則，係咪？又話咧要增加佢哋個軍費去到3.3%，遲啲又話要去到咧幾多個 percent。咁啊一路講緊嘢咧，佢哋嘅動作就係喺度增加緊軍費，佢哋嘅動作就喺度增加緊導彈嚟威脅我哋。跟住我哋又唔做嘢，係咪？我哋應該又要由佢，跟住又包容咗佢，唔係咁噶嘛。係咪有來又有往啊？所以咧嗱，大家聽清楚啦嚇。高比哥講呢個立威唔係代表用武力，唔係用打仗，而係相反地有一啲狀況，我哋係好堅定，好似今次呢件事，一定要令到佢撤回，哪怕佢講話佢咩佢嘅需要，佢嘅需要係佢嘅事，我哋唔需要幫佢諗埋就住佢嘅，係咪？咁你話咁我唔就住佢，下次唔就翻我？唉，佢有咩可以就翻你啊？即係每一件事咧係斷 case 去計嘅，每一個都係一個個別嘅個案嚟嘅，係咪？我哋唔係喎，我有啲嘢可以咧換長遠嘅利益喎。高比哥你都講啦，我今次暫時唔喐你，係因為其實我長遠可以喐你噶嘛，遲啲我先喐你都得噶嘛。呢件事同嗰啲事係唔同，呢件事係冇走盞位嘅，呢件事係一定要佢撤回先至可以咧收手嘅，因為如果唔係，今日高市早苗落咗場，落咗台應該話落咗台，下次就嚟一個咧低市晚苗俾你噶啦 ，OK 都係咁樣做啊，因為佢而家做咗一次之後，突然間佢個民意嘅支持度飆升啊嘛，下一家你估會唔會又認為用翻呢一招，又可以令到自己嘅民意飆升啊？梗係會啦。但係嗱，而家有好多討論講咗㗎啦嚇，又話支持啊我哋嘅首相咁樣講，但係叫佢咧真係落場去幫呢個台灣打仗嘅時候咧，就得單位數低過10% 嘅人咧係會願意咁樣做啊。咁即係話咧，其實好反映㗎，呢個亦都係真實嘅狀況，就係逢係網民咧，大部分都係打嘴炮嘅啫。你叫佢真係落手落腳做咧，佢係睬你都傻，仲要走得快過你啊！佢亦都成日以為自己嘅網絡上邊咧係冇人咧知道佢係邊個嚟嘅，跟蹤唔到佢嘅。你唔好咁傻啦！所以咧喺網絡上面講嘢咧都係要負責任㗎。喺網絡上面講嘢咧都會有法律嘅依據咧，可以咧係即係你要遵守法律㗎，唔好亂咁咧喺度亂講嘢，又或者咧就講一啲咧就過咗火位嘅嘢，一樣咧會受到咧法律嘅懲罰㗎嚇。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啦。
我講嘅立威同埋中國今時今日應該，我認為、我想、我提議、我溫馨提示中國要做嘅就係、我哋要開始立威，我哋要做多啲立威嘅嘢，唔好每次去到差唔多埋尾嘅時候就算啦，咁啊褪翻埋嗰一步，唔好算啦，我哋而家要行埋嗰一步，當立咗威出嚟之後，以後可能咧成個嘅處事方法、方式就完全唔同，而且人哋其他國家就會知道，咦，中國變咗啦，中國真係會行埋呢一步㗎。中國唔會收手㗎，真係會行埋呢一步㗎，咁佢就唔會亂嚟咯，係咪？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